或者起身睇喎，出面行得好勁啊！哦，繼續喺我門口，豬豬在我門口拍出去，媽的超大嚟嘅。哇，好靚啊！剛才有3邊呢，那邊就。頭先見到閃電啊！你嗰啲睇到啊？唔係，呢啲係光。其實呢啲閃電咧，有一次喺大陸嗰陣時，一位喺我鄉下嗰度見過一次，直直劈落嚟咯，直直劈落嚟喎。我未睇過劈落嚟嗰啲咯，劈去你門口咯。今次第二次係。哦，唔好意思，我企喺呢度，佢劈我大約20米到30米左右遠嘅地方，地下窿撚晒。我係睇到誇張㗎，係劈個樹咯。我你劈樹，我淨係見到我淨係見到個地窿晒，跟住爆咗。第3嘢。我朋友見過㗎係咩？個雷劈喺佢面咁劈邊度啊？佢死咗未啊？笪地爆咗㗎。嚇到啊！哇媽的好恐怖！
有人可以幫我算一算5分鐘，快要6分鐘，究竟閃了多少嗎？